歡迎收睇 A 真 Buswell。咁我今日咧就會俾大家睇下西門市呢個巴士遊戲有咩新車啦。咁我哋事不宜遲開始啦。咁佢幾時有新車咧？我就唔好記得噶啦。咁咧，佢呢個嘅巴士好特別，唔係巴士，呢個車嚟嘅，好似 Mario Kart。咁佢就先閪嘅，咁都有啲難控制佢嘅。咁咧，我哋新巴士就喺呢度 MT Max Trans Store Depot， 好難揸。跟住咧，我哋就去嗰個 Spawn Point， 咁就去停架車喺度。咁就撳呢度嘅，咁呢度有好多架，咁咧我哋就試下呢架觀光巴士先。好彩冇暈住喺個車底入邊，咁樣咁都幾靚嘅佢啲燈。我試下揸，咁我覺得呢架巴士有一樣嘢好古怪嘅，咁咧就大家睇下。收埋咗呢個 IV 嘅，咁咧佢係個指揮燈好快嘅，唔知點解。咁就好煩咯，我覺得。咁咧撳 G 咧就係咁樣。請勿靠近車門 ，Please stand back from the doors。佢呢個後面嗰碌都車一齊轉，我哋揸轉啊！我個指揮燈係非常之咁啊！試下揸咩啲先？揸快啲。好似好舊咁，即係嗰個即係嗰邊上層嗰張凳，有滑水之餘好似好老土咁，唔知點解啊！我又是但。跟住咧，我哋就睇第二個巴士啦。遮住咗，睇下先。當然都要撳2次。咁咧，我哋就試下呢個先。Special LM1
係啦，而家2026嘅，點解而係2025嘅4月？咁古怪嘅。唔係咧，呢個好似整得唔係幾好。喺呢個角度睇咧，呢個係有一層綠色嘢嘅。咁樣睇就冇乜嘢嘅。咁我覺得佢應該要轉翻2026年。係啊，有啲古怪。就呢個。我覺得呢個太湖好似好古怪，好似側埋咗一邊。Anyway 有啲黑。左手邊知啊，好似怪怪地，好似好向左邊。佢呢度撳一二咧就可以轉左轉右，跟住行40邊嗰種，以前係30邊，而家就行40公里，但係點解總之30公里？有啲古怪。我試下 top speed 係唔知唔知到4公里。怪怪地。跟住咧，第3架咧就係邊架咧？我諗下先，好似係呢架。係啊，呢架就係新嘅呢個都。就有條問題啦，想問大家咁咧，其實點解咧呢架車又係寫 Volvo 啦，但係咧又寫住 Dennis 嘅？咁如果有邊個知咧，就希望你喺下面留言同我講翻，就唔該曬大家。呢架巴士一個寫喺側邊嘅，側邊出嚟嘅，係啊，佢呢條寫入去就一少少嘅，好神奇啊！我哋試下揸呢個，唔知就係開燈啦。請勿靠近車門。Please stand back from the doors. N 咧就係右手邊嘅導航鏡或者係呢個叫咩？跟住咧 J 咧就係左手邊嘅燈。呢個就特別啲嘅，因為比較好玩。
我覺得有啲似可以真實咁翻嚟，自己大膽講咯。呢個車次真係好舊，好污糟喎！喺入面唔知入面開翻得，指揮都真實嘅指揮燈，即係你閃下電自己掟。知都好啲，都係我第一次。可以啦，幾靚其實。如果我哋咁樣行落就睇落去光，冇咁考究。係啊。拉柴咯，啲廣告真係好古怪。係啊，咁咧我哋就揸翻廠嚟試下呢個 Sport 就 end 咗。你可以即刻交。咁咧就今日咧就嚟到呢度，咁咧就下次再見，拜拜。